今日嘅話落雨都要嚟拍呢個視頻嘅原因就係琴日呢個業主嘅話晚黑大概12點鐘打咗個電話俾我嘅，咁前2個月嘅話佢一直都唔肯降價，去到160萬，咁今次嘅話經過我同佢協商，同埋佢都想要變現啊，咁而家呢套房嘅話直降20萬嘅，咁而家我哋事不宜遲，跟住我上去了解下呢套房。咁我而家嘅話係喺房入面嘅，咁我哋呢邊嘅話係屬於德寶怡高嘅寶區，咁呢邊嘅話只有3棟樓嘅啫。咁而家呢套房嘅話係133方嘅，做咗4房嘅。咁而家我哋係嚟到房入面咯，咁佢都係同我哋德寶怡高嘅2區嗰邊127方個戶型係差唔幾嘅，咁佢都係做咗南北通透雙陽台啦。咁呢邊廚房嘅話，咁佢呢邊廚房都唔細，可以做個 M 字型嘅廚房都可以嘅。咁業主呢邊嘅話，而家係好想快啲賣咗佢，因為要換房。嗱，呢邊嘅話仲會有一個房間㗎，呢個房間嘅話咁啊可以做書房啊，都冇問題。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南邊嘅陽台啦。咁南邊嘅陽台稍微景觀會差少少，但係呢邊嘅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咁呢啲房間嘅話，個人認為係會比較細少少嘅，但係佢都唔會話好結。咁嗱，呢邊就係我哋嘅客位啦。客位呢邊嘅話，佢就可以做乾濕分離嘅。呢邊我就覺得佢有些少唔一樣嘅，就係呢邊過道會比較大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做一個餐邊櫃啊，或者櫃都得嘅。咁啊嗱，啲房間嘅話，第一個房間啦，咁我就覺得細少少嘅，咁但係睇出去嘅話，都係睇我哋園林景觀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嗱，呢邊就會有另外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嘅話，佢同主人房我感覺係差唔多大嘅，放個尾5個床或者尾8個床都 OK 啦。睇出去嘅視野景觀，呢套房嘅話，佢就3個房間都係朝北向望睇小區園林嘅，非常之安靜。咁主人房嘅話，咁睇出去個景觀就稍微差少少嘅，咁可能會靠路邊，但係佢呢邊就唔係主幹道嚟嘅。咁呢個房間嘅話，放個尾8個床之後嘅話，仲有帶埋套間嘅。咁呢邊嘅話，而家業主嘅話係非常之誠心咁賣啦，佢都掛咗2次噶啦。咁啊，今次嘅話佢係決心想賣嘅。咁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呢套房嘅實際情況嘅話，可以評論區話我知。